目標就喺前面。你打算點樣入去啊？等陣我會用我結實嘅胸肌同鼓肌，一手將你拋入去裏面。上！要調整下啲角度先。我係火雞自由聯盟嘅大隻精。我哋今次嘅任務唔係救10隻火雞，而係千萬隻火雞。我哋要翻去第一個感恩節，取消焗火雞呢味餸。裏面究竟有啲乜嘢喺度？係咩嚟㗎？係咩人入侵？係火雞啊！火雞，火雞。有粟米啊！要點處理啊？用紅莓醬咯。力仔，準備好破壞陷阱未啊？你好犀利啊，力仔！唔好意思，我有啲腳軟啊。大隻精，我唔係中意安定嘅火雞。慘啦！仲有珍珍，啊，佢想你嘔啲蟲仔俾佢食啊！佢好黐你啊！乜嘢話12月12號，一切盡在我掌握之中。千祈咪走雞，燒咗佢嚟食算啦！史力加金像監製全新力作，認住呢條線啊！我唔該你唔好進入我嘅私人空間啊！你唔係盲㗎我？呢個時候要挺身而出。好一班憤怒了，火雞反擊戰，俾啲反應啊12月12號，3D 火雞殺到。